蘿蔔炆柱侯牛肋骨係香港嘅美食，容易做，超好食。牛肋骨軟嫩香鮮，蘿蔔滿有柱侯醬汁，淋軟好好食。柱侯醬汁鮮甜惹味，送飯送粉麵都超讚，係過節同埋團聚嘅美味佳肴，極度推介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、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冰鮮或者新鮮嘅牛肋骨、蘿蔔、紅蘿蔔、洋葱、薑片。醬料有柱侯醬、磨豉醬、鮮味蠔油。後下嘅調料有紹興酒、冰糖、鮮味蠔油、幼鹽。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有大概2公升嘅水啦，係室溫嘅水嚟嘅。咁我哋咧就加入2湯匙嘅幼鹽。咁就輕輕攪拌一下啲幼鹽，等佢溶喺水裏邊啦。有3磅嘅牛肋骨或者叫牛大骨啦，將佢沖洗咗一下，沖乾淨咗噶啦。咁我又將佢全部放晒落個水嗰度，更加柔軟嘅。浸泡呢一個嘅牛肋骨係讓佢去腥去雪味。咁好，我浸佢大概半個鐘到45分鐘。嚟調我哋嘅醬料啦，咁我哋就加入咗1湯匙嘅磨豉醬，2湯匙嘅柱侯醬，咁柱侯醬咧就帶甜味，1湯匙半嘅鮮味蠔油，將個醬咧係攪拌均勻一下佢，備用啦。將一個已經洗乾淨又去皮嘅洋蔥切成大塊，將佢喺中間一開為2。每一邊咧一開為4，洋葱咧就輕輕將佢打散一片片啦。有3磅半嘅蘿蔔，1磅嘅紅蘿蔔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去皮洗淨。個蘿蔔比較老啲啊，咁佢再刨深啲，就將佢有可能有嘅老嘅根咧都刨走埋佢，可能有嘅老嘅根咧都刨走埋啦。由3磅半嘅蘿蔔刨完之後咧，就剩翻2磅13安士、14安士咁上下。用滾刀法就將呢個蘿蔔就切，都唔會切得佢太大嚿。咁然後紅蘿蔔咧亦都用滾刀法，咁但係紅蘿蔔因為幼條啲，所以我哋切得比較大條啲啦。紅白蘿蔔都已經用滾刀法切好咗啦，牛肋骨咧就浸咗40分鐘啦，血水咧都出咗嚟，倒走淡鹽水，用清水沖洗一下。咁我哋放喺個筲箕度，輕輕瀝乾個水分就得噶啦。喺一個大嘅平底鑊裏邊，加入咗1.5湯匙嘅油，用大火燒熱。平底鑊咧就已經燒熱咗啦，加入我哋嘅牛肋骨，輕輕煎一煎香兩邊啦，每邊煎佢2到3分鐘，等佢咧係呈一個淺棕色或者係金黃色，咁我就可以反到另一邊，可以睇一睇。呢個係啦，佢有淺啡色啦咁呢個就係可以嘅。個爐咧個火咧喺中間位咧係會比較夠大火，側邊嗰啲咧就係冇咁大火嘅，所以我哋咧係有需要嘅話咧就要將啲位置轉移一下啦，就可以將佢反。其實我哋唔需要煎到佢好透徹嘅，鎖住佢嘅肉汁，將煎佢焦香咁就可以噶啦。嗰啲牛肋骨咧，佢煎得已經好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攞起嚟啦。牛肋骨攞起咗之後咧，啲油咧就放翻喺個鑊嗰度啦，又將呢一個薑片咧就放落去，用一個中火就將啲薑片輕輕炒香佢先。呢個牛肋骨嗰啲嘅焦脆咧就仍然喺個鑊嗰度嘅。中 size 嘅薑片咧，我哋就落咗大概6到8塊，輕輕將啲薑片咧係煎一煎佢先啦。洋葱片咧亦都倒晒落去，我哋都將個火氣開大翻啲啲多啦，就中火偏大少少嘅火，炒一炒香呢個洋葱片啊。將啲洋葱咧就撥去旁邊啦，將我哋嘅醬汁就放喺中間，炒一炒香佢啦。
轉去一個嘅中大火，將啲醬呢係炒香佢啦。將鑊裏邊嘅油呢就撥翻去中間嚟炒醬啦，輕輕炒香佢。哇，好香啊！你個醬呢都炒咗佢2分鐘啦，就已經釋出咗個醬香味。佢將我哋煎過嘅牛肋骨呢就放落去啦，就將佢輕輕同啲醬混合均勻啦。可以將啲洋葱薑片同埋嗰個牛肋骨呢一齊都勻佢啦，好香好正啊！開翻一個大火，加入1/2杯嘅紹興酒，兜炒均勻，釋出酒香。哇，好香啊！加咗酒呢就更加香啦。我哋就將所有呢啲嘅材料啦，轉去一個嘅鑄鐵鍋嗰度，繼續去煮佢。可以改用其他耐熱嘅煲，將所有材料都放咗喺個鑄鐵鍋嗰度啦，倒入熱水，蓋過啲材料就可以啦。盡量將牛肋骨放喺醬汁裏邊嚟煮，加入大概半寸丁方嘅冰糖，加蓋將佢用大火燒開先，已經燒開啦。冰糖喺中間嚇，都未溶嘅。啲材料咧攪拌一下先，加蓋轉中火偏細少少嘅火煮半個鐘。燜咗呢牛肋骨咧係半個鐘啦，再加入我哋嘅蘿蔔啦，加入我哋嘅紅蘿蔔啦，加晒落去，醬汁同嗰啲蘿蔔咧就混合均勻一下啦。將部分嘅牛肋骨轉到上邊，紅白蘿蔔同埋呢個牛肋骨同埋啲醬汁呢，就盡量已經係攪拌均勻咗，加多少少嘅水啦，就大概係蓋過所有嘅材料。咁因為我哋加咗呢一個嘅蘿蔔同埋紅蘿蔔，又將1湯匙到嘅鮮味蠔油又放喺個煲度啦，攪拌一下。用呢個大火將個煲燒開咗啦，哇，好香啊！轉到去一個中火偏細少少嘅火，煮佢1個鐘。煮咗佢1個鐘之後呢，咁嗰啲嘅牛肋骨同埋呢個嘅蘿蔔都腍咗啦。開翻一個中大火偏大嘅火，將佢呢收一收汁。咁個味道我都試過啊，都非常之好嘅。醬汁唔係真係好多嘅，因為好多料啊嘛嚇。咁但係我輕輕收一收汁。即係等佢嘅味道咧係更加好啊，唔會打算埋個芡噶啦，收汁佢5分鐘、10分鐘咁上下啦。個蘿蔔燜煮後，牛肋骨就完工啦，蘿蔔好腍軟，牛肋骨亦都係插入去咧就已經係插得入，咁咧就係非常之腍軟。牛肋骨咧係可以再浸喺個醬汁度，等佢咧更加入味。咁聽日先食，咁啊試食軟嫩鮮香。好好食，個蘿蔔鮮甜，帶有柱侯嘅醬汁，帶味鹹，好正，呢個好好食，呢個真係好好食，極度推介啊，係好好食嘅一個餸，一家大細一齊食，或者係團聚一齊同親友分享，都係非常之好嘅餸。好啦，開餐咯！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